係咩講座咩？唉，雖然我都好想聽嘉賓分享，但係今日係聖靈週會啊。哦，係喎，我唔記得咗添。今日呢個週會係俾我哋中六新對老師進行致謝嘅喎。咁事不宜遲，就由我哋識師班開始進行對老師嘅致謝先啦。相信畢業生都對兩間母校建立了深厚的感情，無論是班房、操場、一草一木，甚至嚇唔到你隻狗。我哋雖然職業週會之後，我哋就會離開母校，但我相信我哋對學校的感情永遠都會烙印在我哋腦海之中。本人在此代表六A班感謝校長、校務處職員為我哋處理校務，校工為我哋打理好一切，以及守護我哋學校嘅嗰兩隻狗，實在感激佢。由於時間有限，未能一一提及所有恩師，但我哋對所有老師恩情皆永存心中，沒此難忘。我哋謝師宴在罪，多謝。Thank you.
望之後可以同你一齊去食九記啦。Thanks.
今天疯狂的一天，对吧？只要那些东西成为一个给我们带来非常好的体验的话，我会在舌头的那条船上再多学习一些技巧，对吧？教書的確係好有趣嘅，可以令到我哋對新聞